大家好，我係丁丁啊。今日呢就係2月嘅初啦，咁啊春回大地就嚟一個賞花系列。我身後面呢就係呢個東涌達東路嘅花園年宵市場。不過我嘅目的地呢就係行去呢一個東涌嘅櫻花園嘅。咁講返交通方面呢，就係東涌港鐵站 B 出口，就向住昂坪360，依家就見到個標誌就可以行入去㗎啦。Let's go！ 剛才咧就喺入口嗰度就一直行，咁就行到嚟呢一度咧，轉咗一個圈咧，就係呢個咧就年宵市場嘅出口啦。不過咧就因為呢個年宵市場咧應該下個禮拜先開嘅，咁樣喺度影下相啦。咁在呢度咧就好大個 banner，就係馬運亨通。咁我喺呢度咧就都同各位預早拜個早年先啦，祝大家喺馬年咧就係行大運，心想事成。嗱，而家就行去呢個櫻花園啦。咁喺呢度咧就向翻前行就得噶啦。沿住天橋咁樣行啦，行到盡頭嘅話咧，首先喺度打下卡先啦。就係我身後面啦，我見到都有啲好靚嘅花，做個開始今日嘅旅程。跟住又見到有纜車，呢個就係昂坪360嘅位置啦，真係非常之正斗啊個環境。咁就欣賞完畢之後呢，咁我哋就沿住呢個樓梯落去直行去我哋嘅目的地。我哋係繼續沿路向前行嘅，咁一路又欣賞下兩旁嘅風光啦，跟住又要舉頭望一望，又見到啲纜車喺度來來往往嘅，向前行啦，睇睇。往年咧就向翻望下我後面嗰邊咧，就個對面就可以噶啦。今次唔知咪人多啦，咁所以咧就今次咧就要向前行，行到天橋底嗰個位置啦，過翻去對面咧就入翻去嗰個入口嘅。咁而家首先就欣賞一下後面嗰個粉紅色櫻花，哇！成個花海都好靚咁樣喎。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行過去啦 ！Let's go！ 停一停，影下相先，因為後面望返對面係人山人海㗎。點解？因為我仲要過好遠啊！望下喺嗰度好前嘅位置，再過返去嗰度。所以就爭取時間影一影相，係咪好靚啊？改咗入口嘅設計呢，兜轉大概半個鐘呢，就終於嚟到啦。不過都未到入口喎，咁我哋又喺度企喺度又打卡先啦。同埋中午時分呢，所以就好多人啦，所以呢，我哋都要有啲耐性，慢慢行入去，慢慢欣賞一下咁靚嘅櫻花。Let's go！影相行到攰咧，可以喺呢度附近一個草坪咯，同埋啲凳咧坐喺度嘆下咧，就真係好超噶。因為佢仲可以望住個海，同埋又欣賞下上面嗰啲纜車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又行翻上去啦。
慢慢行咧，可以行翻嚟呢個櫻花公園嘅入口嘅。呢度唔係咁多人，因為咧呢個未開啊嘛。咁大家都要找緊個開花嘅時間咧，就再嚟睇下啦。欣賞完呢一個櫻花啦，就翻嚟呢個東涌站啦。咁就正話咧，就食咗個 tea， 仲有埋杯檸檬茶。今日就真係好爽啊！咁講翻個主菜咧，就話睇櫻花啊嘛。咁今日嗰個櫻花咧，就都唔係話咁茂盛嘅，咁可能佢花期至到3月到啦，咁可以諗下嚟唔嚟睇下咁樣啦。不過作為打卡地點咧，真係唔錯嘅。咁啊，因為東涌都好多地方行，除咗櫻花園啊，又可以行翻地鐵站呢個廣場咁樣啦。好啦，今日嘅開心 share 就到呢度啦，咁下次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